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尖沙咀呢度咧試一間京菜啊，咁叫做泰豐樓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入去餐廳睇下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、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呢一間嘅京菜館泰豐樓呢，咁就坐落於尖沙咀漆咸道29至到31號溫莎大廈嘅。坐低咗之後呢，就望一望隻杯啦，隻杯都幾特別嘅喎。除咗有泰豐樓呢個名之外呢，仲會有個張大千嘅名字嘅。咁原來啦，呢一個嘅泰豐樓呢個名呢，就喺1961年啦，由張大千提名嘅。好，先嚟個頭盤先，個頭盤咧就叫做五福大拼盤，都係冷盤嚟嘅。中間你會見到一啲嘅青瓜啦，側邊兩邊咧有一啲嘅五香牛展啦，另外一邊就係佢嘅分體啦。上面嘅位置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啲嘅鎮江牛肉包住呢個嘅拼盤嗰啲咧，就係一啲嘅素鵝啦。個頭盤嚟講啦，都算幾多嘢食嘅喎。我個人就比較喜歡就食呢個嘅素鵝多啲，其次就食呢個嘅分體。個五香牛肉呢，我覺得佢味道就比較濃咗少少。跟住再食翻個青瓜呢，就可以開翻個胃，咁都算唔錯個頭盤。呢一個呢，就係芙蓉三鮮，咁佢呢，就類似菜螃蟹咁嘅，不過佢就多咗一啲嘅蘑菇同埋一啲嘅青豆粒喺上面咯。個味道嚟講啦，有啲似蛋白咁樣咯，味道就唔係話太過濃烈嘅，咁啊都幾清嘅。如果唔係跟餐嘅話呢，我唔會嗌呢個餸咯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韭黃炒帶子啦，啲帶子都幾大粒㗎喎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試一試個味道先。粒帶子呢都幾大粒下嘅，咁同埋呢，佢炒得啱啱好啊，唔會話炒得太過老啊。嗰粒帶子都幾鮮嫩下嘅，幾好食。一個咧就係砂鍋雞包翅啊，個翅嚟講咧個份量都幾多嘅，都幾足料啊呢個翅。咁啊每一碗嚟講啦，翅嘅份量都唔少噶。另外咧隻雞亦都可以做餸啦，個味道嚟講啦都十分之濃郁嘅，因為足料嘅關係啦，咁所以都幾好飲嘅。我當然唔會浪費個湯渣啦，隻雞嚟講啦，咁啊點一點豉油咧都十分之美味嘅喎。呢一個呢，就係葱油餅啦，嗱個葱油餅真係唔講得笑喎，佢可以做到外脆內軟嘅喎，味道嚟講呢，就十分之好啊！當你第一啖咬落去嘅時間，呢葱油呢嘅味道喺呢個口度散發晒出嚟，所以呢個係必食嘅，一定要點嚟食㗎呢個嘅葱油餅。輪到主角終於出場啦，就係泰豐樓嘅招牌菜啦，北京填鴨。咁呢個北京填鴨咧，佢賣相咧就唔係話太過華麗嘅，咁啊，但係個份量嚟講咧就十分之足啦。北京填鴨咧，刀工都好重要嘅，不過喺呢一碟嘅填鴨裏面咧就睇唔到師傅嘅刀工啊，可能師傅放咗假由佢徒弟操刀啦。填鴨方面咧，我就中意有皮有肉嘅，咁啊會比較香啲啦，因為有油香同埋有肉香嘅味道啊。我又將啲填鴨就包起佢啦，咁就用咗少少嘅醬汁同埋一個嘅青瓜，咁啊就包咗起佢嚟食。味道嚟講咧，咁都一般啦，咁唔係話想像中咁好食嘅，可能啲肉太過厚嘅關係啊。呢一個咧就係松鼠桂花魚啦，嗱咁先講個醬汁先啦。個醬汁嚟講咧，佢都調得幾好嘅，咁啊酸酸甜甜咁，唔係話太過重味道。咁啊另外啦，佢嗰個嘅魚肉咧都處理得好好啊。咁啊佢個魚肉咧就咁炸到外脆內軟嘅，外面嗰層咧就好鬆脆嘅，入面嘅魚肉咧就好鮮嫩又好有魚味嘅，再配合埋嗰個嘅甜酸醬嘅味道啦，十分之好啊！呢一碟咧就鐵板宮爆明蝦嚟到嘅時間啦，咁都係有視覺嘅效果嘅喎，因為嗰塊鐵板咧都好熱㗎，咁啊啲食物同材料咧喺個咁熱嘅鐵板上面咧喺度再加熱嘅時間啦，咁嗰個嘅煙啊同埋味道咧都出晒嚟嘅，咁啊嗰個嘅味道嚟講啦，類似頭先嗰個嘅松鼠桂花魚嘅味道嘅嗰個醬汁，咁但係今次轉咗啲蝦啦，同埋咧喺個鐵板上面燒嘅時間啦，嗰個嘅溫度啦，咁啊更加之好，咁所以食落咧，我覺得呢個嘅蝦咧比頭先嗰條魚咧會更加好食。
呢一碟咧就三鮮扒菜心苗，就會用到一啲嘅魷魚啊、蝦啊、乾瑤柱啊咁炒菜心苗咯。咁味道嚟講咧就唔係話太過出眾嘅啫，咁亦都唔至於係難食嘅。但係如果你單點小菜嘅話咧，你未必會嗌呢碟餸嘅。咁啊跟餐你會可能會試到呢碟餸咯。呢一碟咧又叫做三鮮炒拉麵，又係用到三鮮呢個嘅字眼啊。咁其實咧乜嘢都叫做三鮮咧，咁其實你會食到好厭咁樣噶。咁同埋呢個炒拉麵嚟講咧，亦都係冇乜太大特別啦，普通輸出啦，咁啊不過不失嘅。呢一碟咧就係菜肉水餃，食到尾咧最好食咧就真係呢一碟嘅菜肉水餃啊！你望落去咧好似平平無奇咁啊，但係咧味道嚟講真係一流啊！咁佢個皮嚟講咧，我就好中意嘅。呢啲皮咧就煙煙韌韌咁噶，同埋佢入面嘅肉嚟講啦，咁啊好香肉味，個肉汁嚟講咧亦都有噶。咁啊呢個嘅水餃處理得非常之好啊！輪到個甜品啦，個甜品咧就係高力豆沙。呢個高力豆沙咧望落去好似好甜咁，咁其實就唔係太過甜嘅啫。同埋咧佢嘅豆沙咧處理得非常之好啊！呢一個咧就係生日壽桃啦，個賣相嚟講咧都比較傳統啲嘅，味道咧有啲似以前酒樓咧啲蓮蓉包咁樣咯。咁啊個包皮嚟講咧都比較厚身少少嘅，都好有呢個嘅包味嘅。咁另外啦，嗰個蓮蓉嚟講就處理得十分之好啊，起晒沙㗎，咁啊好好食㗎呢個蓮蓉包。不過就唔係話太過甜嘅啫。呢個套餐咁多嘢食，究竟幾多錢呢？咁就係5680蚊，咁連埋加一咧，大約6000零蚊左右啦。人均消費大約500零蚊。餐飯咧令我最難忘咧就有3道菜嘅，咁就唔係個招牌菜北京填鴨嘛。咁第一道菜就係個翅啦，第二道菜咧就係個葱油餅，第三道菜咧就係個水餃啦。咁呢3道菜咧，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